猴洞貓村。講起呢個地方，大家最近可能成日都睇到呢樣嘢，貓村同埋唔好去。咁點解會變成咁嘅呢？今集我哋一齊嚟了解下呢一個地方。我想講今日勁大雨咯，大家睇下呢度車站都已經好靚咯，有好多貓嘅裝飾。一出車站就見到貓啦，我原本仲以為會見唔到咯，好彩見到啫。翻去正題先，嚟到呢個地方咧，有一樣嘢一定要講嘅，就係猴洞貓橋。呢條橋咧本身其實係由台鐵起嘅，純粹咧係俾光復里嘅居民出入用嘅行人用天橋啦，同貓咧係完全冇任何關係嘅。直到因為猴洞咧，因為貓村呢個名越嚟越多人知道啦，遊客又越嚟越多，居民咧就開始反映呢條橋又殘又舊，於是咧政府咧就開始重新規劃啦，喺2013年就將佢改建。融合咗煤礦啦、貓啦同埋隧道呢幾個元素。最特別嘅位就係咧，呢條橋嘅外形啦，就好似一隻貓啦，而且入面咧仲加咗貓專用嘅跳台啦。佢而家係全球唯一嘅人貓共用嘅天橋，之前仲攞過工程金得獎㗎。喺呢一年呢，美國 CNN 仲將猴洞列入為世界6大上貓景點之一，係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嚟㗎。大家知唔知點解呢度會叫猴洞呢？其中有一個講法咧，就係呢度嘅本名其實係叫猴洞，因為古時嘅山洞啦，聚居咗大批嘅猿猴啦，而有呢個名嘅。但係去到日治時期咧，因為採礦咧就好就忌洞入面有水嘅，而佢哋就決定要改名啦。於是洞咧就改成洞啦，先變到依家嘅猴洞。當年呢度嘅碎山礦業咧，煤炭產量咧曾經係全台第一㗎。可惜咧，去到後期咧，煤礦業咧就逐漸咁衰落啦，年輕人又逐漸咁搬走喎，咁村落咧就開始沉寂落嚟啦。我覺得同貓相處有一種好療愈嘅感覺，無論發生啲咩事都好咧，佢哋都會陪住你。佢衝咗埋嚟啊！我想講呢度嘅貓都好似人咯，佢哋全部都好可愛。嚟到呢度又有一個問題喎，呢度明明係一條礦村嚟㗎嘛，點解會變咗做貓村嘅咧？我哋邊行邊講。咁其實咧，呢個轉變係好偶然嘅。喺2000年代嗰陣啦，因為空置房屋嘅增加，加上居民咧就開始餵飼流浪貓啦，貓嘅數目咧就逐漸咁上升。咁其中一個轉折點咧，就係貓夫人簡佩玲，佢為咗幫佢老公嘅動物醫院網站取材啦，就去咗猴洞當地嗰度影流浪貓。之後咧，仲號召咗愛貓嘅人士咧去到當地做義工。幾年之後咧，呢一班愛貓嘅人士咧就發起咗活動啦，仲成立咗愛貓嘅協會啦，去照顧啲貓啦，同埋幫佢哋絕育嘅。而佢哋咧仲將啲相放上網分享啦，結果咧就越嚟越多人專程過嚟睇貓啦。慢慢咁咧，貓嘅主題咖啡店又出現咗啦。貓嘅紀念品商店又出現咗啦，遊客嘅數量咧就由會得個幾百人，一路增加到近年接近成100萬人。一條原本就快俾人遺忘咗嘅礦村啦，就係因為咁，大家又記得翻佢啦。貓村出咗名之後咧，其實陸續有好多唔好嘅事發生咗嘅，開始有人咧就乘機棄貓啦、偷貓啦，甚至虐貓嘅。而近期咧，除咗環境管理有出現爭議之外咧，最多人講嘅咧就係貓村嘅貓嘅數量咧係咁下跌，依家大概剩翻30隻左右。背後嘅原因咧，主要就有呢幾個嘅。好多人咧對呢件事嘅睇法都好兩極啦。有人就覺得猴洞會失去咗貓村呢個好標誌性嘅身份啦，
甚至呢，有人會擔心會滅村啦。但又有人覺得貓嘅數量減少咗反而係一件好事，即係代表絕育政策有效，流浪貓嘅問題又得到控制。你又點睇呢件事呢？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所以想去嘅話呢，我覺得可以嘗試放低一定要見到貓嘅呢個期望，好好去感受猴硐貓村呢一個地方。我覺得如果大家仲會記名相片嘅話呢，可以嚟呢一度咯。佢呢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印章。